好啊！又係我講車不使小心啊！咁啊，今日咧我嚟到呢個深圳咧九州咧汽車生態博覽會裏面喎。咁啊，今集咧其實就同大家講下咧呢個汽車改裝嘅展覽啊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咧佢有兩個場地啦，兩個展館咧都係講呢個汽車嘅改裝啦。咁啊，跟住亦都咧係有一個咧汽車改裝嘅比賽嘅。一陣間我哋一齊去睇下好唔好啊？好，嚟到9號展館啦！9號展館咧就其實有好多品牌嘅車咧，自己亦都會做一啲嘅改裝嘅。咁啊，而家咧我睇到啱啱見到譬如有一架車因為北京現代啦，咁喺度咧就係點樣去展示去改咧，做一架露營車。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嘅。咁我頭先經過亦都見到有啲係一啲嘅性能嘅改裝啦，見到部掃把路啦，咁啊 Sparkle 嘅改裝啦咁樣。咁啊，亦都我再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嘅車款咧，可以同大家再講下。好，嚟到 Ford 嘅展區裏面咧，咁我睇到咧有部 Raptor 咧就改得好型喎，即係呢部橙色咧係攞嚟做露營啊！我見到咧佢上面咧個車頂咧淨做埋個縫匠喺度，我諗我仔見到咧一定都好開心啊！好，我之前咪拍過一台咧領克嘅241嘅，今日咧我嚟到領克嘅展場咧，咁啊睇到佢好多台咧係參賽嘅03，係真係落場比賽嗰個參賽，咁啊我覺得咧都幾吸引下嘅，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喎。嚟到50呢邊，我見到有部車好得意啊，就將架車咧變咗做毛公仔啊，呢個熊貓50啊，唔知落雨嗰時會點算啊？嗱，好多人喺度摸佢啊，好中意摸啊！好，嚟到長城嘅展區啦，咁啊見到好熟悉啦，我之前就試駕咗部坦克78啦，咁啊依度有台咧係做咗一啲嘅改裝嘅坦克300，其實都睇到幾威武啊！咁啊我都想約咧坦克300咧嚟到去試駕嘅。咁呢部車咧，我見佢做咗一啲嘅減震啦，去輪胎嘅一啲嘅改裝啦，將個車升高咗啦。啊，大家覺得係咪真係好型啊？呢部車？呢排香港好多人就有買呢個極氪，咁啊呢部 MPV 啦，咁啊喺現場我都見到原來喺內地都好受歡迎嘅，而家好多人都喺度試緊嘅。咁我其實嚟緊我都會試下安排咧，會再拍一個視頻咧，去分享下呢部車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因為我覺得咧，佢都係做得幾好嘅，佢好豪華嘅呢部車。嚟到仰望嘅展區啊，我見到咧有台 U8停咗喺度，不過都好多人試緊啊。咁啊，呢個咧亦都係我其中一個咧想試嘅車款嚟嘅。啊，行咗咁耐咧，終於可以有個地方坐下啦。呢度咧非常豪華舒服。咁啊，依架唔係一架普通大巴，依架咧係專接待國賓嘅大巴，係紅旗嘅國悅啊！咁我坐上嚟咧，話全部啲凳咧都係按摩椅嚟嘅。跟住咧就頭先個工作人員咧都話一見到我哋拍視頻啦，跟住就即係話喂，歡迎我哋上嚟拍下，跟住咧就開咗個通道俾我哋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可以隨便俾我哋拍。咁我睇到咧其實依架車外觀睇咧，一陣間可以拍俾大家睇。外觀睇咧，你覺得咧就好似唔算好特別，以為一架普通大巴，但一上嚟咧真係眼前一亮。咁啊，所有嘅設備咧，我見到有卡拉 OK 啦，跟住亦都有冰箱啦，有雨傘啦，咁啊，跟住坐喺度咧，亦都好舒服啊！唔好講咁多，挨下先。好，嚟到呢個13號展館咧，就係其實呢個係佢哋汽車改裝比賽嘅展館嚟嘅。喺呢度咧就係呢個年度 AEA 咧汽車改裝嘅比賽。咁啊，佢係其實點樣去評分咧？就係其實好多人咧係會將佢嘅車改好之後咧，咁佢會介紹翻，譬如佢部車佢改咗啲乜嘢啦，包括可能係喺佢嘅外觀啦、裏邊啦，或者一個懸掛系統啦，或者佢個排放啦，咁啊一啲嘅性能上面嘅一啲嘅提升啦，咁啊佢都會有個清單寫翻喺度嘅。咁啊呢度咧其實今日我見到有好多台車喺度參加比賽，咁啊但係個成績係點咧，我都唔係太清楚。咁但係我見到就好多人已經應該完咗啦，大家都喺度睇緊啲車啊係點樣啊，咁我哋都可以欣賞下人哋嘅改裝係點樣嘅。嚟到呢邊咧就係其實經典車款啊，咁啊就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咧，全部都係一啲咧經典嘅老爺車，咁啊亦都係可以做一個展示俾大家睇下嘅。成個九州汽車生態展咧，已經同大家行完一圈啦，真係好攰啊！不過咧，去到最後16號展區咧，就睇到咧係好多改裝車已經停晒喺度，咁啊畫面咧係好壯觀㗎，亦都每部車咧，我覺得都改得好有風格，大家可以一齊欣賞一下。記得關注我，我係港車不上小新。